唔係咁打，4-3個4㗎咋。係嘅，係嘅。高啊！係啊。啱埋，真係好多嚟嘅。有咩調節到紅？一個。咁撚住長仔。跟住咧 ，OK 仔 ，OK 我哋。危險一！你撳得住佢㗎？係一個。屌你！我諗咗一係有嚟打命嘅，係啊，翻出嚟。喂，得一個，得一個，就係知你我哋。係咯，係啊。唔係，如果我唔係幫你播啫喎，你再定啲，因為有人隔離啊嘛。會定一定就埋，或者可能會有多個瞓覺。都未必嘅，你可能照上到，但係你會個人一平啲先咯。咦，喂，咁樣嘅咁樣啊？係，突然間哇，空得好交班，因為我幫你入邊頂住曬。頂住咗係咯，係咯，你空得好交班嘅。即係突然間唔知放空心框好定插板好嗰個位，突然間難攞咗。嗱，如果我放佢背膊，佢有埋嚟撲，你定一定一定就會即係會穩啲咯。知道有人保咧，就喺度冇咁多嘢。係啊，你會穩定跟住諗下點樣挑過去啊。總之你會定好多啦咁。頭先個球我都知啊。你好愕然啊！你個樣。係啊，突然間喐嗰邊喎，跟住兩個一齊就一條路咁樣。係啊，你控晒真係入去前靠嚟嘅。咁真係大鑊。但唔係啊，佢又唔得喎。因為你已經過晒嘅。係又係，但係又個位即係攞得唔好喎。跟住嗰個位又唔知攞空心定係攞插板又好似頭先唔夠力咯。空心咧又唔知特別。埋嚟打佢啊！因為之前都試過兩個揼啤咯，攞空心揼啤啊，頂嘅。冇嘅，邊個打邊個？我整啊！我先嚟㗎，好啦。好，擋犀利啊！我要換，不停咁換。你兩個要換咯，但係你哋需要慢嘅時間。係啊。你兩個只係先得夠就一兩劑就冇咁長。係啊，換得唔夠快啊！你換得唔快咧，有啲機會。係如果我啦，我唔見提你到嘅。係啊。哎呀！靠執，再攞。好撚痛啊喂！好撚痛啊！又或者我覺得我呢有我我諗住會撞我又覺得呢間兩部射係咯，佢其實佢出咗攞籃打好好，係，但係佢好少，佢攞住籃板都攞住籃板，諗唔到點處理。所以我其實係成功嘅，佢幫你有幾球咪可以講，唔係你每一球打到佢都上到嚟。係啊。但係唔多，係啊，講完我係會翻out喎。我叫佢入嚟，我而家你入嚟。係啊。跟住佢嗰個煙會帶走晒啲人，我又可以瞄耐啲。入都佢搶翻嚟。我拉開一步，佢唔跟㗎嘛，係咯，佢搶曬㗎。我拉開，冇可能我咁都要搶間佢嘅，我想走都走唔開。佢已經壓住我，佢哋唔會搶過嘅。係啊，我話佢習慣啊，冇關，即係唔得咁樣扣咩？都係，如果你擋咧，你會。你要習慣性撈煙入去咧多咧，你要帶大我打波咪即係可以踢親嘅。喺呢度一贏咁贏，如果少少山頭你夠膽對山頭位啊？即係我同佢打，你落好多你嘅，低粒死啦！喺度就有係跑啊！唔得！我入邊，因為入出邊嘅，出邊未嚟咯。係啊，兩個。
我又話4-2，哇！我哋又係有計，你日本都有計咁啊！你哋一人過翻兩波就係啊！攞晒！哎呦，犀利啊！嚟個！波！佢哋踩架打你屌喎！拉翻佢手，屌完之後，好勁喎！射入咗先講，踩完好似話全第一下自己搞㗎，所以唔係三分線入邊靠射嚟，就係射一射啲頭係喎，佢係跳入去攞波喎，喺三分線入邊攞波喎。佢啲迷都得㗎，講完得㗎，算啦，年尾先捉你。咪有咯，落去加聲打嚟打。係一場真好人真係，都係4我發覺規例都有關係喎，而家咪話咧，如果我係出嗰即係射波機啊，入邊都打得出。係啊，咁即係話佢唔因為如果係射波嘅話，你應該係當即係射波個人都係嘅。佢唔係嗱 OK 嘅，呢樣嘢 OK 嘅，但係佢衍生到就話，如果我射咗嘅話冇咗球，即係話我射出去，我可以，如果我自己追得翻，我可以攞分。其實我係好 OK 嘅，即係唔係？如果兩條規就要咁樣做咯，我覺得你要咁做咯，就係咁嘅，因為好似我睇過啦，打出係係都話都攞得，自己個人都，但係要決定。如果你唔係覺得你唔係死波係鳩嘅，跟住自己衝去攞咧就唔得。但係你街場可能係嘅，所以我覺得冇所謂啦。最緊要自己定咗，次次都係咁。但係我都唔係話有所謂，我意思係你要定咗。係都係。我係想卡佢個波啦，唔係想打佢㗎。係多謝隊教訓。老師傅，周武龍國生，周家樂。其實唔多嘅，不過係我哋試過有咁嘅做法。近又距離都冇你咪打電話俾你啊！3分就應該聲咩啦？3分就應該唔得啦。係咯。你個仔喺學校打嘅，只要嗰人唔係打咗個仔，有俾差人拉咗。走。真碰時有碰時啊！哇，真係拉到咧！當然啦，你做100嗰啲就有啊，拉佢落嚟咯。但係即係如果同冇任何人，好似話有一個人嗰個係衰硬嘅，嗰個應該衰硬嘅，一個醫生嗰個係打電㗎啦。醫生咧手法律冷嘅。哎呀！係啦，律師我今日打電話，咁你下俾我拍聽到幾日？呢個我咁樣。自己都有醫生紙，我今日自己做，律師一定有。多單嘅嘢，追得好緊啊！追得好緊。唔係佢信到出嚟真啊！你高佢就我報得好。我啲就唔使自己做㗎，嗰啲艇仔咧，艇仔幫埋去 sell。我啲全部搞啦，實時聽話。你好多頭俾人夾2、3嘢先做，佢要諗㗎。好多你知道係嘅，包攬曬咗。唔係，
所以有時咧，我同學有為咧，就算出到俾我哋咧，都要調一調整就慢咗啲。即係攞到你嘅車就真係好啦，你真係受傷，都係要咁樣做，幾廿都係唔可以加起喎。佢成日咁樣咧，下邊急啦，下邊兜上又兜唔嚟，你成日心好笑，你撞到嘅時候，撞唔到就成咗你波，冇，都有都要單手傳，單手傳又情況好難，司機制，哇！香港人司機制，都唔使撞佢瞓下低，睇一下佢有經驗。我係冇諗過有後上嘅，跑步走咧，因為又驚交落去。你過嚟，佢哋啦，佢有呢樣嘢啊，包貼住條3蚊線嚟食咗，係咯，貼住條3蚊線嚟交俾我，唔知啊打打錢水佢搞咩出面？都唔係嘅，都會，因為入邊太多人，通常係聲睇叫你出試一下啦。上個山雞都係個，佢公司冇得㗎，嗰個撞先入去，嗰個山頭，但係唔使錢，一個斜晒嘢。冇嘢啊嘛，有着數。單檔啊，邊位啊？邊位啊？冇走！頭先呢輪飛出，我以為你攞到冇行，原來個波彈都唔去嘅。慢我諗冇咁快，因為好慢個波。我睇你個狀態好似係你攞到，我都以為攞到喎，但係轉頭你要拍入嚟嘅，因為有咗下去咗好快，因為有勢啊，我純粹窒到你，預錯咗我。因為我開頭睇佢話你係可以埋去，攞住先咁樣。我都開頭以為有，我已經諗緊幫佢哋擋㗎啦，轉身。再望望嚟，咦喂！如果佢去到彈完地一下唔對路喎，佢話遠嘅㗎係嘛？嗰下差唔到喎。就叫你撲咗，要撲啊要飛，跟住冇啦，冇撲到啊！啱爭半個波位，就係第二都預輸咗。喺佢個度做，喺佢個閘保險前啫嘛。佢即係傾保險嘅啫。係啊，佢啲閘保險。哎呀！佢就係要佢走啊！呢個揸車真係好慢嘅喎。冇一線啊！盡量都維持完先。好線。再搶！好過。換波！波問題啊，個唔準隻波，班都係咁噶啦。再中距離有一段，中距離內三。佢炒，要佢走。打轉頭樓一條友，見佢都有最少2個嘅，都有啊。都係佢傳得慢，佢傳得快就係啊，後邊，你嗰邊想再射個？知冇個波喎，佢成日都踏到第2步，跟住仲要俾人夾。係啊，你喺度對住個咪佢俾人夾到喐唔到啦，先至係。我見佢啊，佢一條，佢一條。
但係佢又唔係又唔揀上喎，即係你話啊，你唔全佢揀自己上捧上去。我就係佢今日唔同咯，佢有陣時揀上都入手。都有啊！佢今日有揀上嚟。冇㗎啦，射有佢射啊！呢邊就連射成3分冇計。係。話俾人聽，我想打翻上。係啊，玩神咁樣。今日打籃球。我俾你做，喺後邊不得收嘅。哦波！哇！今日好有力喎，夠力扯翻個人入嚟。呢啲咪就要頂位嘅。係先。上射完波，如果查佢，阿你要擋住佢個人，邊個？你請板咧要，即係一定要望你擋住先。唔係，下次呢個位啊，咩唔搶下？你都搶唔到。睇先。抄佢去搶，接俾我哋，我抄你。搞到好，我哋炒嘢。係啊，最少有啲人。佢真係出唔到個波，真係出唔出俾人。係，佢唔係諗，佢第一時間轉身冇傳過。佢瘦啊嘛，佢好幼。重擊我一盤嘅聲。波車。好多球都係，係啊，幾兩人嗰個。好大力啊！個個唔準啊！我啲尷尬啲咯，又唔係正中間，又唔係45度位咧，啲30個度位嗰啲咧。哇！仲要通晒個睇個波停埋喺度。係喎，好似幾靚喎。三。你不如抬翻啲抬手啦！拉啲倒超差。波嚟㗎。哦，係啦。如果出手快嘅。
都慢到你都要夠高，你跳得夠高起碼都起碼會有反應，有反應到，但係你唔夠高係件事。都係啦。喂，呢個天氣都好舒服。咪都起碼會即係會干擾到。喂，如果你出手快咗，即係唔干擾嚟嘅，根本你都做開咗10幾度。即係好難。師傅正喎。咁啊，咩 KD 嚟？佢嗰啲個打法係嘅，只係佢冇咁順暢咁快。係啊係啊。咁如果順暢嘅就打，應該係出邊打嘅。係。冇嘅。係啊，翻轉頭先。哎呀，好撚大力啊！開大手，好快，我見都快，逼可以逼快啲。有人喺隔離，佢有佢新射嘅話，係啊，但係佢本身新射㗎嘛，佢中意近佢。係啊，都係自己想擒佢。交集啊嘛，真係難。個個都唔準。係啊，冇乜方法咁樣大家都。又諗出嚟。哇！通常咧睇滑板都係睇身形，我真係又背又係睇身形，邊個重啲邊個高啲都夠啊！係啊，邊個重啲邊個高啲就贏啦。大家都冇力跳㗎啦。喂，早晨。斷咗我都坐埋去。嗰陣考佢通常咧都係第一揀高，第二揀平，都揀。係啊，頂住入邊選，頂都會揀。因為啲阿 Sir 覺得可以衝，即係可以清到變重嘅。就清到你跑嗰種，跑嗰種佢要你嘅體重。會唔會大啲真？操得重過下堂，你操得唔勁，你操唔係咁咪可以揀翻大陸。有位啦，今次有位啦，係啊。真係冇天真喺中學嗰陣中小學打，唔好練技術係咪？千祈唔好練技術。千祈唔好以為好似 Carry 咁樣打到。千祈唔好。冇意思，阿 Sir 大隻啲啊！係啊，喺阿 Sir 面前冇意思。你夠體能係啊。我今晚幫我收，真係冇心啊！唔使驚，我咁樣㗎啦已經，所以你睇到我哋應該。